邊位啊？喂，陳小姐你好啊，我係中銀嗰邊打嚟㗎。咁因為中銀呢排推出咗一個新嘅信用卡，咁我呢都會想即係優先同好似你咁嘅尊貴客戶呢去介紹一下我哋呢一張嘅信用卡嘅。唔知陳小姐有冇2分鐘嘅時間去了解下呢？2分鐘就可以，不過我成日都收到呢啲推廣，咩事先？係明白嘅。咁我哋今次呢一張嘅信用卡呢，就專為好似你咁嘅年輕嘅專業人士去設計嘅。咁我開始之前呢，都會想了解一下陳小姐平時主要用信用卡攞嚟做啲咩㗎？平時都係用嚟買咖啡、上網買嘢、睇戲嗰啲，最緊要冇年費啫。明白。咁如果講到買咖啡、睇戲呢一啲嘅生活上面嘅消費嘅話呢，咁其實我哋而家最新推出嘅呢一張卡呢，就啱晒你啦。因為我哋呢一張卡呢，就住譬如話 Starbucks 啊，或者話好似呢一啲睇戲啊呢方面嘅消費呢，都係有大概10% 嘅現金獎賞嘅。咁另外啦，網上購物嘅話呢，都會有5% 嘅現金獎賞。咁關於年費呢方面嘅話咧，你都唔使擔心。咁呢一張卡咧係永久豁免呢一個年費嘅。哦，10% 現金回贈都幾吸引喎，但申請會唔會好煩？要準備好多文件呢？咁我哋呢一張卡咧，其實就係想簡化呢一個申請嘅流程嘅。咁所以咧，相比其他嘅信用卡啦，其實已經相對係容易去申請㗎啦。咁當然啦，我哋都會幫你去安排一個客戶經理啦，去同你跟進啦，譬如去解答一啲你嘅問題，同埋去幫你去處理呢一個文件上面嘅申請嘅。如果陳小姐對我哋呢一張卡真係有興趣嘅話咧，我不如可以幫你去安排一位客戶經理 David，咁佢咧會喺接下來呢1-2日嘅時間打翻電話俾你，咁到時候咧你可以去問佢一啲問題啦，同埋佢都可以幫你去做一個申請嘅，你睇下咁好唔好啊？咁都好，如果真係有專人幫手跟進，唔係硬銷就 OK 嘅，我可以安排同你哋客戶經理傾下。好啊，唔該晒陳小姐，我哋遲啲再聯絡你啊，拜拜。好，OK，等你哋再聯絡，唔該晒，拜拜。